硬地滾球 Boccia 係一項適合各界人士，包括長者同埋傷殘人士參與嘅體育活動。呢種運動係源自古希臘嘅一種擲球活動，起初係用石球去投擲，後嚟演變成用圓球去投擲。喺1992年開始，硬地滾球已經成為國際性嘅奧運項目，但係只能夠俾傷殘人士參加。而家大約有30幾個國家參與定期性舉辦嘅世界賽。香港運動員更喺2004年雅典舉辦嘅傷殘人士奧運會當中奪得2面金牌。硬地滾球對長者嘅好處有：增強手眼協調能力、訓練思考、訓練團隊合作精神、協助長者發掘潛能、肯定自我形象以及擴闊社交空間。硬地滾球所需要嘅場地必須係平坦、光滑，室內或者係室外都可以。國際比賽場地嘅大小係12.5米乘以6米，發球區就分為6個。發球區前面有一個 V 字嘅開球線，場地中心有一個十字嘅標記。因為香港一般長者中心同埋院舍未能夠容納國際標準嘅場地，所以新手助人協會建議長者硬地滾球嘅場地大小可以成為9米乘以4米，發球區就可以分為4個。每套硬地滾球包括1個白色嘅波、6個紅色嘅波同埋6個藍色嘅波。比賽用嘅波必須要符合國際硬地滾球委員會嘅標準。呢一個係指示牌，係用嚟顯示輪到邊一方發球嘅。呢一啲係量度嘅工具，可以用拉尺或者分叉嘅量尺。呢一個計分牌應該放喺所有運動員能夠見到嘅地方。呢一個係死球容器，係用嚟擺放界外球或者冇效嘅球。硬地滾球嘅比賽可以分為個人賽、雙人賽同埋團體賽。個人賽嘅時候，球員坐喺中間2個發球區，紅方坐喺場嘅左邊，每人有6個波。雙人賽嘅時候，紅方坐喺2同埋4號嘅發球區，藍方坐喺3同埋5號嘅發球區，每人有3個波。團體賽嘅時候，紅方坐喺1、3、5發球區，藍方坐喺2、4、6發球區，每人有2個波。個人賽同埋雙人賽共會進行4個回合嘅比賽，而團體賽呢，我哋就會進行6個回合嘅比賽。喺比賽之前，先要選出隊長，隊長係代表自己嘅組別去擲號，選取自己嘅顏色。第一個回合，無論係個人、雙人或者係團體賽，喺第一個回合嘅時候，裁判會指示紅方第一位球員先發球。呢個球員必須要將白色波拋到去有效區裏面，即是過咗 V 字線，但係亦都唔可以出界。如果發球係有效嘅話，裁判係會舉起紅色牌，顯示發白色波嘅嗰個球員再繼續發自己嘅球。如果呢個球都係有效嘅話，裁判就會舉起藍色牌。呢個時候，藍方可以由其中任何一個人去到發球。裁判判斷顏色波同埋白波嘅距離，然後會顯示較遠距離嘅一方打下一個波。球員需要按照裁判嘅指示繼續去打波。如果裁判未能夠從肉眼決定顏色球嘅距離，可以用量尺去到度。球距係由球嘅中央去到另一個球嘅中央位置。當所有嘅波投完之後，裁判就會計算得分。喺計分嘅時候，我哋會睇下邊一隻顏色係最接近個白色波。好似呢一個為例，有3個紅色波係比藍色波更加接近個白色球，所以紅色波係贏咗3分。喺呢個時候，裁判就會宣告紅方攞到3分。第二個回合由第2號發球區嘅隊員發球，如此類推，每個人都有一次發球嘅機會。打完晒6個回合之後，需要將每一個回合嘅得分加埋起嚟，最高分嗰一隊就為之贏出呢一場嘅比賽啦。凡係出界嘅波或者掂到界嘅波，都稱之為界外球，亦都稱之為死球，需要放喺死球容器裏邊。當開白波嘅時候，未能夠超越 V 字線，又或者出咗界，就會視作為無效嘅球。裁判會將發球權交俾下一個運動員。如果白波被撞咗界，裁判會將白波放返喺場中十字嘅位上面。如果當白波放喺十字位之後，由邊一方投球將會以一般嘅規則進行。
好似如果當紅色波打完呢一球之後，發覺藍色波同白色波嘅距離同埋紅色波同白色波嘅距離係一樣的話，咁下一球應該就由紅色波去到打。如果個情況係繼續一樣的話呢，下一球將會由藍色波去到打，如此類推，直至到情況有改變為止。如果當有同分嘅情況出現嘅時候，我哋將會進行一個加時賽。每隊嘅隊長將會出嚟擲號分勝負，去睇下邊一個先發球。白色波會將放喺十字位上面，其餘嘅比賽程序會照一般嘅進行。喺發球嘅時候，人、凳又或者輪椅係唔可以掂到任何嘅界線，甚至超越發球線。當裁判舉牌示意一方發球嘅時候，另一方係唔可以講嘢，又或者作動作嘅溝通騷擾對方。當裁判舉板示意一方發球嘅時候，另一方係唔可以發球嘅。如果唔依從裁判嘅指示發球，所投出嘅球將會被沒收。球員投球嘅時候，最少要保持一面臀部坐喺凳上邊。以上嘅片段只係硬地滾球嘅基本介紹。如果有任何意見或者查詢，歡迎聯絡新手助人協會總辦事處。